好，然之後我哋繼續講，去到第27條題目啦。咁咧喺呢條片開始之前，我已經畫咗 coordinate 啦。咁我要講少少嘢嘅就係咧，一見到呢啲有 coordinate 嘅題目，跟住有一啲 transformation 啊、translation 咧，就一定要即刻畫個 coordinate 出嚟先嘅，因為好諗好多。如果唔係一就咁望住一堆文字咧，係好難諗嘅。咁咧，我哋首先咧題目俾咗資料，我哋 M3-4咧，我哋 mark 咗佢先。先 x 後 y 嚟講咧，3就大概喺呢條數三格呢個位置，-4即係落去。好，我哋有 M3-4啦。然之後咧，我哋首先將佢 translate to the right by 2 unit 呢邊去 right， 即係 x coordinate 嘅增加啦。佢變成3加2等於5啦，-4高度唔變。然之後咧，佢就係 reflect in the x-axis to point n 啦。咁 reflect 即係反射啦。咁透過邊度做呢個重心嘅反射咧，就係 y-axis。咁即係由右邊反射過去左邊啦。咁咧，佢高度同樣唔變啦。咁咧，5咧就會變成咗-5啦。所以答案咧就係 dot 啦。